個東面呢個震卦嗰度咧有個組合就係四七，有咩問題咧？如果喺父講咧，辰酉係歸為不木七啊，喺大門飛咗入嚟，或者咧佢喺呢個主要嘅氣口飛入嚟，或者佢喺客廳或者係飯廳，尤其是喺主人房係有個四七嘅組合嘅話咧，咁代表咧就係主要咧就代表呢個兩個女性咧就會不和嘅。一般嚟講，我哋就話呢個姑嫂不和啊，或者係呢個奶奶同呢個新抱不和啊咁樣情況咧。咁但係如果佢發生喺呢兩粒星，如果發生喺呢一個嘅閨房裏面嘅話咧，咁夫妻嘅關係咧喺閨房裏面咧，亦都會產生咗好多嘅爭吵問題出現嘅啊。咁所以當呢粒星，當呢一組星如果飛得入去呢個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係容易產生一啲嘅嚴重嘅唔和諧啦、爭執啦，而甚至到發生呢個分居啊同埋離婚嘅傾向嘅。